大家好，我今次咧就介紹一間法國餐廳，係位於 CBD Collins Street 嘅。而呢間法國餐廳嘅名叫做 Rent and La Rue。咁咧之前咧我都睇過啲朋友啦介紹過呢一間餐廳，而且裏面咧我覺得都好靚，因為咧呢一間餐廳前身咧就係一個天主教堂嚟㗎。咁今日啦，我係適逢於呢個假期啦，咁咧我就去食佢哋嘅set lunch 啦。我朋友介紹咧話佢哋啲食物咧非常之高質素㗎。如果食 set lunch 咧，真係值得一試㗎。咁如果上網咧，你哋去訂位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下喎。如果去寫 dining room 咧，就係食 à la carte 啦。如果咧係呢個rent the jour 咧，就係食呢一個set lunch 㗎。咁亦都有呢個 oyster bar 嘅位嘅。咁大家要注意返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就行到入去啦。正如咧睇呢一個官方網址啲相一樣啊，裏面咧真係非常之靚啊，真係有好多咧值得打卡嘅地方㗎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坐低先啦。咁咧其實 book 位嗰陣時已經講好咗啦，我係揀呢一個 rent the jour， 咁即時咧係食 set lunch 嘅。咁喺台面上邊啦都已經有個 set lunch 嘅 menu 㗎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如果食兩個 course 嘅咧就係68蚊啦。3個 course 咧就係84蚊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下想揀啲乜嘢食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裏面環境咧都非常之靚㗎。咁好啦，佢就俾咗個酒嘅 wine list 啦。咁佢酒類咧都當然非常之多啦，唔單止有呢個澳洲酒啦，有法國酒啦，亦都有一啲歐洲嘅酒㗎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下㗎噃。咁 set lunch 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大概咧就有4個嘅範圍㗎，就係 to start 啦、entree 啦、main 啦、dessert 啦呢4樣㗎。咁我哋咧就視乎我哋揀3個 course 定係2個 course 啦。咁我哋食呢個 set lunch 咧，咁佢就寫到明啦，每一個 table 咧佢都會跟翻咧有個 baguette 啦，同埋一兜green salad 嘅，係俾我哋個 table 嘅。咁所以我哋唔需要額外再嗌㗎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趁有少少時間啦，就帶大家行一個 round 啦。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望落去咧唔係真係太大嘅，係一個細細嘅 church 嚟嘅。不過裡面咧真係非常之靚，再加上個樓底係超高啦，而上面嘅樓底嘅司靈咧，亦都充滿住呢一個教會嘅色彩。嗱，會見到咧佢有個酒庫㗎。我老公話裏面咧其實都大嘅喎，不過亦都係咧廚房出位嘅地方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唔方便行入去啦。嗱，咁呢一邊咧就係個 oyster bar 啦。咁你訂台嘅時候咧都可以指明坐喺呢個位喎。你睇呢一度幾靚。咁當日咧其實係星期一嚟嘅，咁所以咧亦都唔係太過多人。好啦，我而家行完啦，就行返落去啦。OK， 咁咧如果我嘅右手邊咧，其實就係個wine bar 嚟㗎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，我覺得真係超靚啊！趁冇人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應該咧好似我咁啦，行一個圈或者影張相都得㗎。好啦，我哋嘅餐前 baguette 已經到咗啦，食住包先。好啦，我老公咧就嗌咗咧係2個 course 㗎，咁而第一個咧佢就揀咗呢個 smoked salmon 啦。而我咧就揀咗3個 course 嘅，咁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beef tartare 啦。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個 beef tartare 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出色嘅，無論佢嘅肉質啦，佢嘅調味嘅配搭啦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中意食牛肉嘅人一定要嗌啊！咁好啦，跟住咧我老公咧main 咧佢就揀咗一個叫做 Hervey Bay Buck。咁我 check 翻咧，其實佢都係好似龍蝦嗰啲 friend 嚟㗎。咁我老公就話啦，佢嘅肉質咧非常之爽滑啦。而且咧，係用呢個牛油去煮呢一個汁啦，配落呢一個蝦度啦，非常之好食。好啦，到我第2個 course 已經到咗啦，就係呢個 confit duck leg， 係一個鴨腿嚟㗎。嗱，鴨腿唔好講啦，佢真係煮得好好食，一啲都唔鞋口，而啲肉質咧非常之爽滑嘅。仲有鴨皮煮得又香又脆，真係冇得輸啊！最重要就係佢下邊嗰堆菜同豆咧煮得非常之好食，好一流。因為咧你冇諗過佢連配菜咧都整得咁好食，呢一樣嘢真係值得加分嘅。咁除咗我哋自己嗌咗各自嘅 course 之外咧，我哋 extra 咧就嗌多咗一個 bone marrow 嘅。我仔話咧想試下，咁咧跟住咧嚟到嘅時候咧望落去好似平平無奇喎，誰不知咧你睇下個樣。個 staff 咧就教我哋咧將咧骨裏面嘅骨髓啦就拎咗出嚟先啦，剝咗出嚟之後咧再將佢咧同埋啲薯蓉啦同埋汁啦再撈埋一齊。
佢話就咁食又得，又或者咧攞我哋嗰啲麵包啊或者薯條啊去dip嚟食都得㗎，真係非常之香。我仲有啊，我想話俾大家知咧，佢個薯蓉咧真係超好食啊！我唔知佢落咗幾多牛油落去啦，非常之滑，好似咧食呢一個雪糕咁樣嘅。咁咧我哋咧就將啲薯條咧就喺度 dip 住嚟食㗎，真係好正。好啦，又講返我個仔同女佢嗌咗啲咩 main 啦，佢哋各自咧都係嗌咗個Scott Fillet 㗎。一拎過嚟嘅時候咧，成個 Scott Fillet 嗰個炭香味咧，濃炭香味非常之好聞，而且咧我個女俾咗一嚿我試啦，佢個肉質咧係非常之靚啦，真係做到 medium rare 啦，而且裏面咧佢又冇乜血水，但係裏邊咧又好易咧煎到啱啱拼嘅喎，真係非常之一流。仲有佢個扒咧係跟住一大兜薯條，咁變咗咧。佢哋嗌咗2個啦，就有2大兜薯條。我嗰2個薯條專家咧都話不約而同都話，哇，都未食過啲咁好食嘅 French fries， 真係超級好食。大家咧如果要嗌嘅話咧，唔好特登嗌一兜。我覺得如果你嗌扒嘅咧，嗰一兜薯條咧已經好夠噶啦。我想再分享嘅就係話咧，呢一個 set lunch 咧真係咧個份量非常之多嘅，大家真係唔好睇小佢啊。好啦。嚟到我第3個 course 啦，我就冇嗌甜品嘅，但係咧我就嗌咗一個 cheese platter 啦。咁因為我寫咗咧，我係今日生日嘅，咁所以咧佢個 plate 嗰度咧就寫咗 Happy Birthday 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啲 cheese 啦，有啲 cracker 啦。而我2個細佬咧 dessert 咧就嗌咗雪糕嘅。嗱，咁我就想講啦，其實咧我覺得呢個 lunch set 咧食2個 course 咧都已經非常之夠噶啦。所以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今次咧真係高級平食法國餐啊！如果大家咧有機會咧試下佢個 set lunch 咧，係真係絕對值得一試噶。試咗之後覺得 OK 嘅咧，再食佢個晚餐咧，都係絕對值得噶。咁好啦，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而另一方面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喎，喺呢間餐廳嘅隔離咧有一個好值得去嘅免費地方噶。咁我下次咧再俾條片大家睇。好啦，分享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